Wendy 路啊，屌佢咁撚難聽啊！呢條啊依家改名啦，叫少爺仔路。少爺仔，喂！嗰啲歌手嗰邊度跟到佢啊！啲頂級歌手，去。幫佢穩陣啊！咩嚟㗎？有咩？水壺喺邊度啊？跌咗咩啊？水壺啊！睇下。等你話先。咩嚟㗎？水壺啊！係咪漏咗喺咩啊？啱啱跌咗。啊！連住佢隻數撚住落啊！好正。好！哇！少爺跳得好高啊！嚟緊，哎呀！喂！嚇？我咁樣就識跳啊！你拉頭。點啊？睇邊條仔講咩先？冇所謂啊！但係食喺邊邊踩過去啊？落到下邊轉左翻上去啊！上翻大石板。哦，即係玩嗰條路啊！我真係行得我知呢條，都幾撚崎嶇嘅喎條。收唔到呢度。得一粒。12點半。係啊，少爺都幾個禮拜未到冇撚踩過咯喎，呢成日掛翻字揾錢。幾個禮拜冇啦。好陌生啊！而家我哋嗰陣時開機啊？有。香港有冇開機啊？有，應該有。開機你而家影我啊！哦，好啊，行一下。嚇？好啊，呢邊試下。呢度落係啊。哦，一路咧，如果你唔係行左邊咩？冇啊，我啲
頂級歌手都唔行，我呢點行啊？我都唔係好熟啊。右邊係冇字嘅，喺度最右啊！右邊有條。又唔係你錄緊咗後邊有個窿啊！呢個塊。右邊仲有條泥路。可以行右邊頭先我哋。係啊。我唔知啊。但係有個窿啊！呢隊我要。錄緊咗啦，有一個窿嘅話就話。佢哋直隊啊！係咩？我唔知後邊有。右邊快啊！右邊得啊！右邊好易啊！右邊。右邊好易，但係啲車速控制得慢啲咯。如果唔係啲隊喺度落個窿度咯。哦，我都好想隊。攞到啊！大輸到咗啦！大輸到咗。邊個到咗啊？阿冷喺後邊啊！未到啊，係啊。喺前邊係嘛？佢執水壺啊嘛。哦，執水壺係喎。